好，咁而家就教翻大家點樣去轉唔同嘅模式。咁為咗方便大家啦，咁其實最好就我哋建議就係，當你要轉換模式依個動作嘅時候，就最好確保翻把槍係冇任何 BB 彈喺度，因為當轉換模式嘅期間，就會有一個射擊嘅動作會出現嘅。咁為咗確保大家安全，所以我哋一定要提翻大家嘅。咁好，咁首先我哋而家就教大家就係點樣去由模式一轉去模式二。咁大家留意啦喎，咁其實我而家本身將個Selector咧就已經撥咗去單發個位置㗎啦，單發個位置，只要你扣實個雞之後，你聽到 BB 兩下之後，佢就已經變咗去模式二㗎啦。咁而家就做一個示範啦。好，咁而家變咗就模式二㗎啦。當你撥去單發嘅時候，就會係射一粒，撥去連發嘅時候，佢就會三連發噶啦。而家可以做一個示範，而家係單發，而家係連發，咁好。而家由模式二轉去模式三係點樣呢？亦都係將個Selector撥向單發個位置，然之後扣10個 trigger。十秒，當你扣實完個出球之後，你聽到 BB 三下之後，即係代表已經係變咗模式三。模式三有啲咩特別？就係單發嘅時候，佢會變咗三連發；呼一吐嘅時候，佢就會變咗全連發。而家做個示範。好，當你完成曬依個模式嘅時候，你想還原翻咧係點樣呢？都係將個射塔撥翻向單發個位置，扣實個雞十秒，然之後聽到 beat 一下，就變咗係成個模式就還原翻去單發同全連發個模式嗰度噶啦。好啦，你而家聽到 beat 一下，咁即係還原咗噶啦。咁所以而家我喺單發嘅時候，佢就會咁就變咗做單發啦。我呼一吐嘅時候就變咗連發噶啦。咁大家留意。好啦，啱啱講咗咁多，而家嚟試槍。啱啱單發，而家全連發。咁好啦，咁其實你都睇到個彈速咧係比較快嘅，咁同埋個 trigger 嗰個位係比較靈敏嘅，只要你輕輕咁樣點一點咧，其實都已經可以射到噶啦。咁啱啱都話曬啦，都講到明，本身佢亦都可以轉毛噶嘛。咁而家我順便試埋佢唔同嘅毛射出嚟嘅效果同埋個情況。今日嘅介紹係咁多，請大家繼續留意我哋個 PDS Facebook 啦。